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古培圖，等陣先啦。有個耳機先，唉，好耐冇出片啦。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古培圖。哇，真係好耐冇出片啦。咁呢，今次呢，我哋呢就會介紹啲乜嘢呢？你心諗係咪？日輪都出咗好耐咯，炭治郎最舊嗰把。你以為啦，其實呢，我呢就已經買咗一把。等陣先啊。我呢就已經買咗一把叫做火之神神樂嘅一把刀啦。咁呢，係咧，因為呢，我呢就覺得好想介紹晒所有刀啊，即係唔係所有啦，炎柱我冇啦，陰柱其實我唔知佢出唔出啦。咁跟住同埋蝴蝶忍我都冇啦，所以其實係部分啦，介紹部分嘅刀。咁不過唔緊要啦，咁我哋首先呢就開箱啦。咁今條片就係咁呢就睇下先啦。嗱，數3聲啦，3、2、1，噔噔，呢把就係炭治郎嗰把日輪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有膠紙，咁我哋咧咁梗係要攞鉸剪啦，係咪先？好，同埋我講係剪咗頭髮。好，我之前而家定係差我之前咧，可以留言同我講下。好，開佢啦，哇哦！係我要攞電池喎，陣先我哋開咗先。呢個應該好少人拍過㗎。乜唔到？噔噔，我哋嚟啦！哇，呢個個底咁啱有嚿嘢。噔！哇哦！幾靚下。佢係嗰種深紅色嘅紅啊！我部電話喺出面添。哇，係深紅色嘅紅啊！跟住同埋個 band 啦。咁其實買呢個衰嘅係咩呢？就係佢送到個 band 俾你咯。我哋試下一樣嘢好唔好？係得㗎，蝕錢啊！其實我覺得佢應該直接俾你買呢個就得㗎咯。而家有多個新嘅 band 好咩？大佬啊！因為你知唔知即係你有一個新 band 唔緊要。哇，咁鬆嘅！最大問題係乜嘢啊？最大嘅問題係佢唔係呢，即係嗱，我唔係劇透啦，但係有 EA 及過下啦，就係即係4月咪要出嗰個下柱同戀柱嗰個嘅喺嗰個整刀個村度咪有4同5嘅。嗱，咁呢嗰個呢就話係會將炎柱個細佬咪俾咗嗰個炎柱個刀柄俾佢嘅。咁呢佢係會換嘅。咁我懷疑呢，如果佢再換啲技能嘅話呢，我相信佢應該會出多把咯。又或者佢唔會啦。咁啊，唉，好呃錢啊！唔係啊，其實幾靚。咁我哋對比下，究竟係水靚啲啊，定係定係鹽靚啲咧？我哋嚟睇下啦。嗱，咁咧就係咁樣嘅一把好大嚿嘢啦。我哋到睇下呢把啦。呢把感覺細把啲喎，睇下先。係啊，真係好似係細把啲噶。唔係喎，又好似差唔多，好似嗰把長啲添。呢把細把啲，呢把重啲，呢把輕啲啦。跟住呢把就長啲，呢把就短啲，但係呢把就重啲咯。跟住其實我哋睇下咁啦，咁呢個啲聲都聽過啦，咁我哋梗係唔聽啦。聽呢個，好，我哋開一開先。
掹呢個嘢出嚟啊！開一開先。喂，我都未入電，開嚟做咩？唔好意思，我哋陣間再翻嚟。咁啊，翻嚟啦，咁咧就有 A， 應該係 A 嚟嘅。大家可以搞細聲啲啊，因為咧我應該會擺個咪喺佢隔離嘅。唔識日文唔好意思。即係我有睇《鬼滅之刃》啦，但係你唔好叫我無啦啦播翻我幕出嚟，我唔記得咗。好，繼續。OK， 繼續。覺得有啲 delay 喎，即係我哋睇翻一把嘅嗰個火之神神樂，啊好痛，都係一樣。嗱，即係你記住個秒數啦嚇，然後我哋咧就會再嚟。哇！熄咗唔好意思。係真係遲少少嘅。嗱，但我陣間咧，即係佢話個重量，我覺得係同炭治郎嗰把刀爭好遠啊！咁你睇下，善逸呢把刀係好輕嘅，係可以咁樣揸啦。咁我哋試下可唔可以咁樣揸？係得嘅喎。咁即係其實所以係呢把都係輕咯，即係黑龍線嘅佢。好。咁咧，今集咧其實咧就差唔多介紹完㗎啦。咁我哋咧就睇下一個嘢啦，就係首先，又唔記得攞部電話嚟俾。嗱，咁咧就一個火之神神咯，低版啦，水啦。咁其實咧即係我就睇翻啲個人睇法啦。其實呢把刀咧，你問我值唔值得買，我係覺得你真係中意鬼滅嘅，你咪買咯。但係如果你話係一個中意鬼滅，但係又想儲齊啲刀嘅話，唔係中意鬼滅，但係想儲齊啲刀嘅話咧，你就要買。但係如果咧你係中意，但係咧你係即係你係點講咧？即係如果你係擺佢喺度嘅話，咁其實你買呢個冇意思咯，你不如買其他好喎。但係其實如果你係因為呢個柄同呢個柄係一樣嘅，佢嗰個柄又可以擺落呢度嘅，咁其實有咩分別啫？咁可能細聲咗頭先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把刀啊，值唔值得買咧？如果你買咗呢把，咁啊梗係唔值啦。但係如果你買咗呢把嘅話咧，即係如果你買咗呢把，再買呢把嘅話就唔值。但係如果你冇買呢把，就係買咗呢把嘅話咧，都 OK 嘅，OK 嘅。因為呢個咧，
兩個都係炭治郎用噶嘛。咁你話你呢個病換咗做鹽嗰個，即係鹽柱嗰個病，你話即係都幾好啦，唔差啦。但係佢唔係喎，佢係依然都係原本個病，只係轉咗火啫喎。咁你不如買鹽柱嗰個，雖然鹽柱嗰個絕咗版，唔係冇絕版，但係我買唔到咯。所以其實我咧，睇下你嘅中意。唔係喎，咁樣睇落去好似短啲喎。我哋擺晒啲刀先。咁樣我係買咗3把刀嘅，但係佢有5個，係因為有一啲會俾2個，即係線日同埋炭治郎咁。但係呢個病我有3個。3把都一齊用咯，咁樣。唔係啊！你有冇睇過《海賊王》啊？有個人唔知係咪《海賊王》咧，有個人咧咪中間咬住把刀，好似禰豆子咁樣，然後側邊就有2把刀咁樣防身噶嘛，好似係咁樣，唔知點樣。總之就有兩把防身，然後中間再咬住一把刀，我咪可以做嗰個人咯。等陣先啊！唔知聽唔到其他聲咧，不過唔緊要，cut 咗咪得咯。嗱咁咧，呢個咧就係線日嘅嗰個刀鞘嗰個啦。其實就我覺得一般咯。其實反而你仲煩添，你不如一直用，即係一直收藏呢個。又或者你係一個把，即係刀嗰個插呢度，然後就下面嗰個嘢擺度。又或者你買2把，抌一個呢個，唔係抌晒2個，然後執翻個柄嘅話，你咪可以雙刀流咯。但係冇人會咁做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個柄咧都值錢嘅。即係呢個，即係我當你390幾蚊，398蚊買啦。呢個都值，咪先等陣先，395蚊，呢個都值35蚊噶，唔係95蚊噶。有陣時仲抵添啊！點知啊？95蚊係一個啊嘛，佢一轉做2個啊，2個，係咪抵咗先？不過唔緊要啦，總結就係有呢個，唔好買呢個，又或者冇嗰個買呢個 ，OK。但係你真係中意鬼滅嘅話，你咪買咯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只係中意佢啲刀嘅話，你咪就係買一個得噶咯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冇乜用，不過儲嚟靚下玩下都好啊。睇下先，好。其實咧，我咧就諗咗2條片嘅，一條就係呢個啦。咁應該準備唔係星期6剪，星期日出。咁咧就我依家係今日係星期3，即係4號。我出嗰日應該係係8號，8號我就出㗎啦。所以就好啦，咁就希望比較嘅啦，講笑啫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，咁就拜拜。